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每個月一次嘅教職員集會。我係校務處嘅行政同工啦，我叫 Amber。咁今日咧已經俾負責嘅同工咧已經溫馨提示咗話，今日嘅活動係非常非常之豐富。咁所以我都長話短説啦，我哋就直接入主題。咁打頭陣嘅咧，我哋有 Staff Choir 啦，教職員泳團為我哋獻唱一首詩歌叫 Prayer for a Broken World。我哋而家將時間交俾教職員泳團。再次咧感謝教職員泳團用一首好有意思嘅詩歌為我哋今日嘅活動揭開序幕，亦都非常之感謝教職員泳團啦，用每一個星期二嘅 lunch time 去用心預備每一次嘅演出。咁接下落嚟呢，我就要隆重介紹一下今日嘅嘉賓，因為咧在我而言啦，今日嘉賓所做嘅工作咧係好值得尊敬。
就係因為咧佢對生命嘅執着啦，對每一個生前又或者係生後嘅生命嘅尊重，促使咧佢行上咗法醫人類學家嘅道路。由2014年到而家，其實佢已經走訪咗好多個發生戰亂或者係天災人禍嘅地區，為佢所接觸嘅每一副骸骨咧，去講一啲未完嘅古仔。而呢一份信念咧，亦都令到佢喺2010年嘅時候獲得香港人道年獎。而佢咧就係我哋今日嘅嘉賓 Winsome 李顯善女士。以下嘅時間呢，我就會交俾 Winsome 去話俾我哋知點樣讓骨頭去說話。我哋將時間交俾 Winsome。各位你哋好啊，好多謝你哋將最寶貴嘅 lunch time 交咗去我度今日，希望你哋會 enjoy 同埋覺得有少少嘅 take home message， 有一啲嘅反思可以帶俾大家拎走。咁我今日咧嘅即係主題就係用骨頭去説話啦。咁我就希望借呢個機會咧，去話俾大家聽法醫人類學嘅一啲工作嘅點滴啦。雖然時間好有限，我冇可能好詳細咁樣去為大家介紹，但係借呢個機會，希望大家有一個深入但係又簡單好矛盾啦嘅了解。咁頭先咧，我聽到即係教職員泳團唱歌嘅時候，喺度留意緊啲歌詞，我有種即係我可能我自己代入啦，但我覺得好似係為咗今日個主題揀嘅一首歌嘅一個感覺，因為有少少 echo 到佢接住落嚟講嘅內容啦。係，我想問下有冇人睇過呢套電視劇啊？恭喜啊！太好啦！有人已經講得到個名。而家有時去中學嗰度做講座呢，一 show 呢兩張相，佢哋問翻我咩嚟㗎咁樣。即係證明已經有另外一個代溝啦，好慘啊！咁係啊，Bones 其實就已經都一段時間之前嘅電視劇啦。咁啊，佢有12季啊，有12年嘅時間啊做咗。咁但係點解我到而家都揾翻出嚟講？就係因為佢係到今日現時為止都依然係唯一一套以法醫人類學做主導嘅電視劇。咁而亦都因為呢一套電視劇，令到多咗好多人喺唔同地方、唔同世界各地認識咗法醫人類學呢一個專業嘅。咁啊，當然啦，好好睇啊，亦都好刺激啦。咁但係入邊有幾多成真，有幾多成假呢？嗱，科學嘅基底呢，個基調係準確嘅。佢講嗰啲嘢基本上大部分都真實存在，但係個能耐有冇去到咁遠呢？咁啊，要斟酌一下。咁不過亦都想同大家講下呢套劇入邊呢，最出名嘅法醫人類學家啦，即係左手邊呢張相，着住藍色 lab coat 嗰一位呢 Dr. Temperance Brennan 呢，佢除咗係一個法醫人類學家之外呢，佢仲係一個作家，亦都呢做一啲我哋現實中唔會做嘅嘢，就係佢會去審犯啦，佢會去捉犯啦，佢會陀槍啦，呢啲嘢現實嘅我哋係唔做嘅。係啦，咁所以都要揾翻究竟現實同埋理想嘅界線究竟喺一邊，亦都希望借呢個機會話俾大家聽，其實好多我哋睇到嘅影視作品呢，都誇張化咗少少嘅。咁佢有個原因嘅，就係希望你會繼續睇啊嘛。如果佢俾我哋最真實嘅面貌你哋睇，應該你哋好快就轉咗台，唔會撳翻過去噶啦。係啦，咁所以呢個都係希望借呢個機會呢，可以同大家分享嘅一個部分啦。咁現實嘅我哋係點呢？現實嘅我哋呢，就有一部分嘅工作呢，好似呢度咁樣，好似去咗玩泥沙嘅一個感覺。但其實我哋唔係玩緊泥沙，係啦，我哋只不過係借助咗考古嘅方式，去將一啲逝者嘅屍骨喺泥土入邊揾翻出嚟，令到我哋可以透過我哋嘅專業嘅知識呢，揾得翻佢哋嘅身份啦，同埋佢嘅屋企喺邊度。咁呢度你輕輕一睇呢。我哋先唔好理側跟啲人做緊咩先，我哋睇中間我哋嘅主角啊，你會見到咧，好似有一位嘅死者出土緊啦，骸骨啊嘛，見到個骷髏骨頭啦。但其實呢一度係多過一位死者嘅。如果你仔細啲睇咧，移到去將你嘅視線移到落去葉底，如果你坐後啲，可能你要趌起身先見到，你會見到咧有兩個頭喺呢度。咁所以至起碼咧喺呢一刻咧，有呢一刻我哋影呢張相嘅呢一刻，呢一個 site 咧話俾我哋聽，起碼有3位嘅死者埋葬咗。而呢一度係邊度咧？呢度係非洲嘅索馬利蘭。咁咧曾經喺80幾年90年頭咧，佢哋打緊一個內戰。咁而亦都因為呢個內戰咧，佢哋死咗大概1/4人口。
但係到而家咧都冇人知道究竟發生咩事，佢哋究竟經歷咗啲乜嘢嘢，佢哋邊啲人離世。咁我哋嗰次咧就係受邀去將呢啲死者咧揾翻出嚟，希望可以為佢哋嘅家人揾到一個嘅答案。咁啊，除咗呢啲死者喺呢一個我哋嘅坑入邊慢慢出土嘅時候咧，你會留意到啊，即係工作緊嘅我哋咧，用個工具好搞笑㗎，唔係你想象嗰啲好高科技、好 fancy 嗰啲嘢。你見到垃圾鏟啦、水樽啦、畫掃啦、油掃啦，點解我哋會用呢啲工具？呢啲工具嘅家品鋪，可能你屋企或者你公司嘅儲物櫃已經有啦。咁但係點解我哋會用呢啲嘢呢？就係因為我哋唔知道究竟呢啲死者埋咗喺個泥土入邊幾耐，或者中間呢段時間佢經歷咗啲乜嘢嘢？咩意思啊？好多時呢，我哋去揾死者嘅呢啲地呢個面啊，都係可能有好多車出入啦。甚至乎有啲最 worst 嘅咧，就係起咗樓啦。咁我哋唔知道究竟呢一啲嘅壓力加諸於落呢一啲嘅骸骨上面咧，有幾大嘅破壞。咁所以我哋唯有咧，仲有一個比較輕巧啲嘅方法去接觸佢哋，令到我哋喺即係揾佢哋嘅同一時間唔好二次傷害。咁點解咧？就係因為真係會出現一啲係當你俾錯壓力佢咧，佢即時粉碎嘅效果，咁就變咗得不償失啦。咁所以法醫人類學咧，其實係一樣應用咗好多樣唔同專業知識喺呢度，就係考古學啦。我哋亦都會用埋地質學啦嘅一啲專業知識去幫我哋去揾翻呢啲逝者出嚟，希望用我哋可以用到嘅所有領域嘅方法，務求將佢嘅故事揾翻嘅。咁但係係咪一樣新嘅嘢嚟呢？絕對唔係。雖然大家係近呢10年8載先成日聽到，但係佢嘅出現呢，唔係近呢10年8載先出現嘅，因為根據記錄咧，喺呢一本書入邊已經出現咗法醫人類學嘅記載啦。咁呢本就係《洗冤集錄》啦。我相信在座各位應該點都一定有睇過《洗冤錄》啩？我都有睇過，係咪先？唔好唔認啦。OK，《洗冤錄》如果唔知咧，係90幾年 TVB 一套劇集，係歐陽波比做宋詞嘅。有興趣上網揾翻嚟睇，揾得到嘅。係啦，咁點解我要講呢套電視劇或者講呢本書呢？呢本書厲害之處就係人類歷史上面，根據我哋現時所知道嘅歷史上面，第一本法證同法醫科嘅書籍。而呢本書犀利之處就係佢出版自南宋時期啊，即係13世紀嘅時候。13世紀嘅時候，我哋佢今差唔多88年。你諗下88年嘅書，我哋今日仲講緊佢，佢有佢嘅價值啦，就係因為佢入邊記載咗好多關於法證啊、鑑證啊、法醫嘅一啲大原則嘅，或者大道理。而我哋今日咧都沿用緊嘅。咁當然冇可能所有嘢都仲準確啦。我哋科學有進步，人類嘅知識亦都擴展咗好多。但係有好多基礎咧係嚟自呢本書嘅。簡單有如一個例子，我諗一講大家咧就好有共鳴嘅，就係如果你今日呢個禮拜你去買餸咧，買嚿肉翻嚟唔即刻擠入雪櫃，你係完全唔擔心嘅，因為你知道冇咁快會縮，冇咁快會臭，冇咁快會有蟲。但係你試想像下2個月前你去買嚿肉翻嚟唔即刻擠入雪櫃，我諗你即刻轉個頭抌咗啦，已經有機會已經變壞咗。咁點解我要講呢樣嘢？呢樣係日常生活知識嚟嘅，但係其實諗真啲，嗰嚿肉係動物嘅屍體，屍體腐化嘅速度會因應住唔同嘅氣節、唔同嘅環境條件有所唔同。而呢一個嘅理論呢，已經出現喺呢本書入邊。對於我哋今日嚟講係基本嘢，但係嗰陣時嘅佢哋係透過好多嘅觀察、好多嘅實驗，佢哋先揾到呢個答案。而呢一個理論看似好簡單，其實到今時今日，法醫人類學家有一部分嘅人會依然好努力咁樣用緊現今嘅科技，係揾出究竟乜嘢影響住呢一啲嘅腐化呢？我哋睇到好細好深入。咁所以建基於呢個理論後邊，我哋到今時今日都有相關嘅科研仲做緊嘅。咁啊，我無意將今日呢個變咗做一個 lecture 啊，但係都要俾一個基本嘅認知大家啊，乜嘢係現今嘅法醫人類學？咁簡單嚟講，法醫人類學就係用人骨學去幫大家揾出呢個人嘅故事，其實就係咁簡單。咁但係我哋做緊嘅嘢呢，有好多時會放翻落去法律層面，所以我哋變咗法醫嘅領域啦。咁但係我哋亦都會喺考古層面做同一樣嘅嘢。
咁我哋咧透過骨頭咧同埋其他領域嘅知識幫手，我哋就可以將逝者嘅故事咧還原翻、重組翻。而講到啲乜嘢呢？最基本嘅就係我哋叫做 Big Four 嘅4樣嘢啦：性別、年齡、身高同埋家族背景史。有時候我哋會睇到嗰個人有啲咩病，或者我哋有時候會睇到佢點死。尤其是係一啲大型嘅屠殺事件呢，我哋睇到死亡嘅原因嘅機率咧係高好多。咁啊，再加埋就係可能我會估到啊，佢會唔會做到牽涉到一啲唔同類型嘅死傷嘅方法，由佢嘅死因推論翻究竟係他殺啊、自殺啦、屠殺啦，定係意外啊，定係未知呢？咁呢啲都係對於我哋嚟講，好似係砌緊一個故事。但係對於屋企人嚟講，就係最後嘅一番説話，話俾你聽佢經歷咗啲乜嘢嘢啦。咁最重要就係我哋其實做好多法醫人類學係擺咗落好多人道主義嘅層面上面嘅。咁乜嘢叫人道主義呢？最簡單籠統嚟講呢，我都唔知慶幸而家可以咁樣介紹定係唔慶幸啦。因為最容易理解就係你諗下，你過去呢幾年喺新聞上面睇到嘅各大小世界各地嘅新聞，就係我哋要上場嘅地方。戰亂、地震、火山爆發、或火災，或者係海嘯、空難，呢啲全部都係我哋要出動去幫手揾死者嘅地方。喺呢一啲嘅情況底下，大部分人呢嘅死嘅方法都差唔多嘅，但係邊一個死咗呢？我哋就要解答呢一個問題啦。咁所以去到現場呢，我哋就會同唔同類型嘅法證同法醫科嘅人士合作啦。哪怕我哋其實平時嘅工作有啲分別啦，尤其是大家俗稱法醫嘅人士呢，佢哋就係法醫科專科醫生。佢哋呢個專家呢，本身係一個醫生嚟嘅。咁佢哋透過死者嘅屍體解剖，揾出死因，同埋佢可以幫手辨認屍體嘅身份。但係佢哋辨認嘅方法就係用個樣，我哋叫 visual 嘅一個辨認嘅方法。咁但係我哋咧處理嘅咧就係一啲比較再籠統啲講就係最核突㗎啦，係啦，最血肉模糊、最認唔到樣嘅就係我哋去處理嘅。咁而透過我哋可以做到嘅一啲 technique 啊各樣咧，希望借助呢一啲剩低嘅部分都可以揾到個罹難者係邊一個啦。咁但係喺呢啲嘅大型災難事件入邊咧，我哋不分你我，互相合作。OK， 咁點解我哋會出現喺大型災難事件入邊，或者係邊個最先將我哋放落去呢一個嘅領域度呢？就係你而家眼前睇到嘅呢一位老人家。咁佢其實2014年就已經過咗身㗎啦。咁啊，但係一位十分之重要嘅前輩嚟嘅。咁佢就叫 Dr. Clyde Snow， 係啦。咁佢做啲咩呢？佢好出名㗎，佢喺美國好出名嘅。因為我相信在座至少接住落嚟講佢嘅一個公職啦，你至少一定有聽過一單嘅，係啦。第一單就係呢單，個個都一定有聽過嘅，就係美國前總統甘乃迪被刺殺嘅案件，或者暗殺嘅案件。嗰個屍體嘅鑑定同埋傷勢嘅鑑定呢，係出自佢個手嘅。咁所以佢喺嗰陣時已經好出名啦，個個都即係全球焦點。睇呢單案。第二單案呢，如果你對於連環殺手啊、犯罪心理有興趣呢，就會聽過嘅，就係美國有一個連環殺手呢，佢好中意呢裝扮成為一個小丑啊，有紅鼻哥嗰啲小丑，去殺害好多嘅人。咁佢嘅獵物全部都係年輕男士10零歲，咁佢帶咗佢翻屋企虐殺，跟住就將佢埋咗喺佢個大宅下邊。最後被揭發嘅時候呢，亦都係 Dr. Snow 去現場揾晒呢20幾位嘅男士嘅骸骨出嚟，逐一個做身份鑑定，鑑定到佢哋係邊一個。咁而亦都因為咁啦，好多人識得佢啦，好多人知道佢嘅故事啦，好多人知道佢嘅功績啦。喺70幾年嘅時候呢，阿根廷就邀請咗佢落咗去當其時嘅阿根廷政府嗰度工作，做啲咩呢？咁啊，簡單啲講啦，就喺70幾年之前呢，軍政府統治住阿根廷，佢哋就殺害咗好多佢哋嘅市民。咁啊，基於唔同嘅原因啦，而喺殺害咗之後呢，就將佢哋嘅屍體呢求其棄置，冇人知去咗邊，冇人知邊個俾人殺咗，總之就莫名消失。咁而去到呢一步呢，當個政府即係個軍政府被推翻，後面個政府接任之後呢，終於佢哋就覺得我哋要搞清楚嗰陣時發生咩事啦。咁咧就邀請咗 Dr. Snow 咧去阿根廷幫手，去揾出啲因由同埋啲人嘅身份。
而右邊呢一位女士呢，就係其中一位嘅受害者，佢叫 Liliana。Liliana 20幾歲嘅時候喺阿根廷嗰段時間生活，咁啊被殺啦，冇人知佢嘅屍體去咗邊啦。透過 Dr. Snow 嘅幫手呢，揾得翻個身份，揾得翻屋企人。最重要嘅呢，唔係喺呢一度，除咗揾咗屋企人之外呢，佢連同 Liliana 呢一共帶咗接近9位嘅死者嘅骸骨去到國際刑事法庭。喺法庭上面 Dr. Snow 透過骸骨俾到佢嘅信息，俾到佢嘅呢一啲資料，砌成咗一份供詞，將呢啲供詞借佢把口 present 俾當其時庭上面嘅所有嘅人聽。最後借咗呢啲供詞，成功將9位嘅前高官送咗入監獄。自此之後，法醫人類學喺呢一啲人道工作上面嘅使用同應用呢，就被接納咗，亦都係好被 highlight 咗，因為覺得原來你哋做到一啲我哋平時嘅人睇唔到、做唔到嘅嘢。而如果你有睇 Bones 入邊呢 Dr. Brennan 呢，佢有講到一句就係話 People lie, Bones don't。呢一句説話呢，就係出自 Dr. Snow 把口，佢喺庭上面 exactly 咁樣去講嘅。咁如果你有興趣呢，你可以參考翻佢嘅一本傳記啦，或者自傳。其實佢口述啦，有人代筆咁樣啦。好啦，咁因為咁嘅緣故呢，我接住落嚟講嘅嗰啲古仔多好多人道工作嘅使用啦，因為我哋用好多，尤其是喺現今世代。咁我哋呢好多時呢，亦都因為咁嘅緣故啦，透過我哋嘅專業知識，可以話到俾大家聽，呢啲死者經歷咗啲乜嘢。咁所以我哋呢都會尊稱呢啲死者呢做墓入邊嘅證人，但係只不過佢唔識講嘅，咁就我哋幫佢哋講咯，借我哋把口去幫佢哋講啦。咁既然佢唔識講嘅，我哋就首先要揾佢出嚟啦，要知道佢喺邊啦，同埋佢係咪我哋想揾嘅對象。咁第一個我哋一定要答嘅問題呢，就係究竟呢啲逝者嘅呢啲我哋眼前揾到嘅呢啲骨啊，係咪人嘅呢？你點解要答呢個問題呢？好簡單，因為如果佢唔係人嘅，我哋唔做嘅。動物嘅呢，我哋有另外一啲專係做動物嘅專家，我哋會俾翻佢。但係如果人嘅話呢，就要交俾我哋。咁所以呢，如果都唔係如果㗎，呢個真嘅。咁話說有一日朝頭早呢，咁喺外地工作嘅時候呢，我哋台面上突然間出現咗2箱骨，就係呢2箱啦。請你話俾佢要我請我話俾佢聽，可唔可以即刻講到俾佢聽，究竟呢一個係人定係動物㗎？咁我假設你哋係我係嗰個官員啦。你哋答我，究竟呢個係人定係動物㗎？我哋投票舉手就得㗎啦。係啊，認為左邊呢一個係動物嘅請你舉手，睇唔到可以企起身睇下。係啊，認為右手邊係動物嘅舉手。點解我問動物嘅？應該問人喎。再嚟個，認為左手邊係人嘅舉手。人係啊，人啊，頭先問錯問題。認為右手邊係人嘅舉手。咁差唔多。係啊 ，OK。我就好奇怪，咦，點解咁樣嘅？好。咁人點解你會覺得右手邊係人呢？見到啲咩啊？牙齒，係牙齒啦。嗱，呢個牙齒啦，呢個係你嘅大家都有嘅人先有嘅下巴啦。係啦，呢個係頭骨啦。咁呢啲就係四肢等等啦。咁好簡單啦，好直接係咪？咁其實個邏輯就係咁啦，揾一啲大家都有，你又熟嘅嘢。咁你每日起碼你每日都會刷2次牙啦，你一定會見過自己棚牙啦，大概知棚牙係點嘅樣。咁你可以斷定到嗰個係人㗎啦。咁而呢邊我唔知佢係邊個啊。咁唔緊要啊，你揾唔到係人嘅，你就俾翻佢就得㗎啦。係啦，咁所以個邏輯就係咁。咁好簡單，本住呢個邏輯，我哋去進階版，亦都係比較接近現實嘅版本。頭先嗰個係十分之理想化，我都想如果成日係咁簡單就好啦。呢個就係真實，我哋會接觸到嘅嘢啦。呢啲係真實，我哋真係會接觸到，經常性會接觸到嘅同一個問題。喂，人定動物啊？咁俾多2個選擇你，睇下嗱，左邊係人，右邊係人。2個都係人，2個都唔係人。
唔係人，係啦，兩個都唔係人。好，我哋有投票啦。左邊係人嘅舉手，右邊係人嘅舉手。有冇人因為覺得我俾多兩個選擇，所以一定係後邊嗰兩個啊？嗱，如果你用呢個邏輯去諗嘅話，我可以答你唔係，係啦。好，兩個都唔係人，兩個都唔係人嘅舉手，兩個都係人嘅舉手。唔緊要，係有啲難嘅。咁我哋開估啦。答案右邊先係人，左邊係動物嚟嘅，呢個先係人嚟嘅。係啦，咁我指少少俾大家睇啦。呢啲一條條呢啲呢，呢幾條啦，至起碼或者呢條啦，呢個都係肋骨嚟嘅，斷咗係肋骨。係啦，有中段有連住背脊嘅。呢一個呢，係我哋其中一隻唔係其中一隻嘅大髀，唔係大髀，拇指大拇指近腳掌嘅嗰個連接嘅嗰個點。呢一個係手指或者腳趾。係啦，跟住呢個就係腳腕啊，腳腕係啦。咁仲有啲呢啲碎濕濕呢啲，有啲就係我哋譬如脊骨向即係你摸到嘅呢一啲嗰條尾啦，唔係嗰條尾嗰個邊啦嚇，即係最後近背脊嗰個位。其他呢底呢全部都係石仔嚟嘅。對唔住，fix 咗大家。係啊，點解會咁嘅？我想話呢一位死者揾到嘅時候係好完整嘅，同大家想像萬聖節嗰啲骷髏骨頭冇分別。但係點解會變到咁嘅？如果你記得我一開初同大家講，冇錯，要小心選擇工具。你唔知道佢經歷咗啲咩？呢個就係一個十分之好嘅反面教材。佢揾到嘅時候係完全完整，但係就係因為揾到嗰個人唔聽話、唔聽指令，嗌佢唔好掂。等我哋去到店，佢唔等，佢太心急啦。佢本身起緊樓，佢想繼續起樓，跟住呢，佢就揾個挖土機，一嘢兜起佢，冇錯，兜撞落去嗰下已經碎啦。咁佢覺得我兜起咗啲嘢，我就擺埋一邊啦。當我哋去嘅時候呢，咁佢就話：哦，係啊，佢喺嗰度啊，佢啊 ，OK， 係啦，咁所以。選擇正當工具，唔係適合工具工作，同埋聽指令係好重要。係啊，呢個係一個好好嘅 moral of the story 啊。係啊，咁啊，所以尤其是喺呢啲嘅情況，因為你翻唔到轉頭，我係可以砌，我可以慢慢逐塊砌，但係個效果呢，個作用呢，我哋接住落嚟會講點樣去講一個人嘅揾到佢嘅資料啦，嗰啲性別啊、年齡啊各樣嘢。咁呢度有冇嗰啲地方可以幫我哋揾呢？絕對冇，因為佢根本唔完整啊！我哋最重要嘅頭同埋盤骨都唔在呢一堆嘢入邊嘅話呢，我哋係做唔到任何嗰啲性別嘅推論或者係年齡嘅推論，變咗其實呢一個人嘅資訊，我哋永遠都唔會 recover 到啦。咁啊，輕輕講一講啦。我哋如果譬如除咗頭先講嘅嗰啲部分之外，我哋有機會喺身體上面咧會睇到一啲嘅創傷嘅痕跡啦。咁呢啲創傷嘅痕跡咧，有好多時咧，我哋都未必可以好完整咁樣去睇到，或者唔係個個人都有留低嘅，因為每一個人受嘅傷或者受傷嘅方法都會唔一樣。大部分時間傷及嘅都係一啲軟組織，即係我哋嘅肉，可能係皮外傷或者係一啲唔會 target 住你個骨頭而造成嘅傷，甚至乎有時候就算骨頭有傷，都係咁啱得咁巧出現嘅啫。係啦，譬如佢把刀仔拮得深啲，佢啱啱撩到嚿骨，留低咗一個痕，咁我哋冇見到咯。但係佢唔係即係 aim 住嚿骨去拮嘅。咁不過有啲傷勢呢，就一定會，如果有用到嗰樣武器，一定會好大機會會見到嘅。咁就係而家你眼前睇到嘅呢兩種啦，就係槍傷或者係一啲我哋叫穿透性嘅創傷。咁當然唔係淨係槍啦，你可以有大啲嘅殺傷力嘅武器啦嚇。咁我哋槍傷睇到啲咩呢？我哋單憑用左邊呢個頭去講先。頭呢，呢個位首先認得個頭嘛。即係知道呢個係 OK 係啊，確保大家知道呢個係個頭先，唔係你問我呢個點解係頭啊咁。
好嗱，頭我哋而家望緊啲咩呢？我哋望到有一支竹籤，竹籤穿住嘅兩個窿係啲咩窿呢？頭頂嘅呢個係子彈嘅入口，後尾枕係子彈嘅出口。咁我哋就用啲竹籤呢，揾到晒出入口之後呢，穿起佢，去 indicate 嗰個路徑，子彈嘅路徑點樣行。咁因為佢多數都係行直線啦，咁所以我哋會睇到啦。再加埋就係你會留意到呢，呢個入口呢好整齊嘅，圓咕碌嘅，呢度呢散開嘅。咁我哋入口呢度呢就可以攞到多啲資訊，因為佢好整齊。咁我哋睇到啲咩呢？我哋會睇到個子彈嘅口徑，係咁，所以我哋呢度有 mark 到究竟有幾大啦。咁同埋嗰個開槍嘅姿勢，嗱，你可以試想像下呢個位啊，你而家望住呢個位就係頭殼頂呢度嘛。咁想像一下就係大家都咁高咁大，頂多對面嗰個人好高大，都係高你30 cm 度啦。佢開槍都係要有機會咁樣開。如果佢係一把大啲嘅槍，或者近距離開，咁所以你就覺得咁樣開其實係唔 make sense 嘅喎，因為你要夾住隻手開嘛。咁即係話要做到呢一個效果，個受害者同嗰個開槍嘅人個高度一定係有翻咁上下差距嘅。咁一係對面嗰個好高啦，2米幾咁，但我哋又見唔到係啊。咁唯一一個可能性呢，就係呢個人嘅姿勢比較矮一啲，可以坐，可以跪。OK， 咁所以呢，有時候睇呢啲創傷呢，都可以俾到更加唔係淨係2個出入口咁簡單，而係我哋可以透過呢一啲嘅 pattern 了解多好多關於嗰個人最後嗰一刻經歷緊啲乜嘢。咁你唔好以為子彈一定係上而下㗎，隔離嗰個膊頭呢係下而上嘅。呢個係個膊頭個價位啦，即係上臂。佢個子彈係咁樣走上去，咁就喺膊頭後邊呢個走翻出嚟嚇。咁啊，又另外一個姿勢啦。咁所以唔好睇小創傷可以俾到我哋嘅一啲資訊。其實尤其是呢啲穿透性嘅呢，好多嘅資料呢，只要你細心啲睇，都有機會睇到。咁啊，頭先嗰個就係比較簡單一啲嘅創傷啦。咁我哋有啲複雜啲嘅，大殺傷力啲嘅。咁啊，大殺傷力啲，可能大家即刻會諗到啊，手榴彈啊、炸彈啊呢一類啦。呢一度呢一個 case 呢，就係一個青少年嚟嘅。點解我哋會知道呢？首先呢啲係咩嚟嘅呢？呢啲係佢嘅下肢，係啦。呢個係大髀，呢個係小腿，大髀、小腿。咁而你會見到呢。呢度冇咗個髖關節，呢度亦都冇咗。點解分開咗嘅咁？呢個其實係菠蘿蓋嘅即係下邊嗰半啦，唔係菠蘿蓋，膝頭哥係啦，下邊嗰一半啦。咁就因為中間咧呢度有一啲 gap 啊，你見到呢度我而家 highlight 住嘅呢一條 gap， 好似同頂頂嗰嚿冇黐埋嘅。咁呢個我哋叫做生長板啊，細塊呢個，俾一少少即係information 大家。咁呢塊生長板咧，一般會同個骨幹咧黐埋一齊嘅，咁但係黐埋係有個時間表嘅，就好似譬如大家細個或者屋企如果有小朋友都會知道啦，5、6歲會開始甩牙，跟住就開始甩換到10歲、12歲換晒啦，跟住等幾年之後又話哎呀開始痛啦，因為原來想生智慧齒啦。每一個人都係咁嘅，爭在邊一隻先邊一隻後，但係大家個 schedule 都差唔多，就係因為我哋人體入邊其實有呢一個 schedule 嘅存在啦。咁呢一件事唔單止淨喺我哋棚牙，喺身體所有嘅地方都係。尤其是當我哋細個小朋友一出世，到去青春期10零歲，我哋都有呢一個好穩定嘅 schedule 行緊，跟緊呢個 schedule 行緊。而呢一個骨頭，尤其是我哋叫長骨啦 long bones 嘅地方，佢嘅生長亦都有一個咁樣嘅 schedule 去行。如果你記得中學嘅時候，就係最容易出現呢一種放完個長假，明明自己最高變咗最矮嘅情況啦，又或者明明自己本身好矮變咗最高嘅一個情況，就係因為你可以生長嘅時候，其實就係呢啲長骨呢，好似伸縮棍咁樣向兩邊拉長。咁佢拉到咁上下，拉幾年嘅啫，每個人都係得幾年嘅啦。拉到咁上下，佢唔再拉呢，就係將呢啲生長板同個長骨呢 fuse 黐埋，中間呢個 gap 消失，咁佢就生定。結果就係冇得再高，
咁所以大家就係點解係嗰幾年高呢？就係咁嘅原因，係啦。咁亦都因為咁啦，我哋透過呢一個嘅方式咧，可以推論得到呢一個人好後生，佢嘅長骨仲未黐埋，未 fuse， 我哋叫未 fuse。咁啊，知道佢大概10零歲啦嚇，可能低過14至17以下添 even 啦。咁啊，而點解我哋要講佢呢？你見到佢好後生啦 right？ 跟住呢，睇到嘅係啲咩呢？就我哋喺度諗緊乜嘢導致到佢咁衰呢？呢啲咁衰呢，有個 pattern 嘅直情。咁呢，我哋就喺度諗緊一啲大殺傷力嘅武器，但我哋冇證據，我哋就係諗啫，就係 assume 有呢件事嘅發生，直至到我哋睇到呢一嚿骨，其實真係影緊相呢一嚿骨，呢一嚿骨有啲咩呢？考下大家眼力啦。圈住嘅嗰個位，呢度我而家個 pointer 指住嘅，其實係一個黑黑地、藍藍地嘅東西嚟嘅，係啦。佢係一樣咩嚟呢？佢係一粒 bearing 嚟嘅，佢係一粒鋼珠嚟嘅。點解無啦啦會有鋼珠啊？我唔知大家熟唔熟啦。咁啊，俾少少又係啲 firearm 嘅東西大家啦嚇。咁啊，佢咧就係基本上喺嗰啲手榴彈、炸彈。even shotgun 散彈槍都有好多呢啲嘅 bearings 嘅，佢個目的係做咩呢？就係你可以試想像一下，呢啲 bearings 當你一抌嗰個手榴彈、一抌嗰個炸彈或者開個散彈槍嘅時候，每一粒 bearings 其實就等於一粒子彈嘅威力，穿透所有嘅嘢，唔一定淨係個即係人體組織啊，你任何嘢打穿都等於一粒子彈咁嘅效果，咁啊造成咗一個好大嘅傷害，亦都因為咁呢。呢粒 bearings 爆嘅時候，當然炸碎晒呢啲嘢啦，留咗喺入邊。咁呢一個人呢，死咗30幾年啦，一路埋咗喺泥土入邊冇人發現，直至到我哋嗰次揾佢出嚟呢，透過呢一嚿骨入邊嘅呢一粒棘住咗喺入邊30幾年呢，我哋終於知道佢係點死啦。咁啊，所以對於我哋去揾翻佢嘅故事，重組翻佢嘅最後一刻呢。呢一鋼珠俾咗一個好重要嘅線索，我哋就唔係一味靠估啦，而係我哋真係有實質嘅證據話俾你聽，佢係點解會咁衰啦。除咗骨頭之外，有時候身邊嘅其他嘢呢，都會有好多嘅説話想話俾我哋聽嘅。喺呢一套衫啦，睇落去平平無奇嘅衫，咁個死者呢，就係一個小朋友嚟嘅。係啦，唔過8至11歲，咁我哋都係用翻頭先嘅嗰個方法去推論佢嘅年紀啦。性別我哋冇辦法做到，因為佢係小朋友，佢未踩入青春期。我哋做性別推論嘅方法就係透過身體骨頭嘅部分呈現反映到俾我哋睇嘅性徵去判斷嘅。即係簡單啲講，就係如果你係男性嘅個盤骨會有啲唔同，女性嘅盤骨亦都會同男性嘅好唔同，就因為生理結構嘅唔一樣啦。咁呢個係一個 function 上導致個 structure 嘅唔一樣。咁但係因為佢係小朋友，佢都未踩入去，咁啊自不然就睇唔到啦。咁所以我哋喺性別呢一個點上面呢，係問號嚟嘅，唔係做唔到，做到。我哋可以攞 DNA 去做，但係喺我哋個 site，即係我哋 on site 嘅時候就做唔到啦。係啦，如果入 lab 之後有呢一個條件呢，就可以做啦。咁除咗我哋知道佢係一個小朋友，我哋唔知佢係男定女，我哋仲做到啲咩呢？喺佢嘅骸骨上面呢，睇唔到任何呢啲噶，冇呢啲傷啊、碎晒啊、bearing 啊，全部都唔關我哋事。哪怕係頭先講嘅嗰啲子彈窿，我哋全部都睇唔到，骸骨十分之乾淨。但係呢，佢有套衫，套衫呢，唔好睇小佢，好似好平平無奇，大家都知道嘅普通格仔恤衫、綠色短褲，佢上面有好多嘅線索。首先，件衫嘅我哋集中講右下角啊，右下角呢度，如果睇唔到可以趌高嘅，又係比較細一啲嘅嗰個位。右下角呢度見到有6個 label 啦，每一個 label 指住一個窿，條褲有一個 label 代表一個 ，total 有7個窿，呢7個窿全部都係子彈窿嚟。咁呢啲子彈窿即係代表住嗰個死者着住呢套衫，因為我哋揾到佢嘅時候，佢都係有呢套衫喺身上面啦。佢着住呢套衫去離世嘅，係啦。咁跟住你話咁點解如果有子彈窿，佢副骨會冇痕跡嘅呢？
我哋又想像一下，假設你拎起呢件衫，你譬如買衫先算啦，拼埋身體睇，拼咗件衫埋個身嘅時候，你會發現其實呢一個位呢，最多子彈窿嘅位呢，啱啱喺全個身最多軟組織嘅地方，呢度都係一樣，全部都係軟組織嚟嘅。咁再加埋小朋友個盤骨就比較唔係我哋想像盤骨嘅嗰個樣啦，佢都未完全發育晒，咁所以佢就會多好多嘅 soft tissue 喺中間咁樣啦。咁啊呢一啲嘅窿同埋呢啲嘅線索話到啲咩俾我哋聽？首先第一樣嘢就係佢着住呢套衫死嘅。第二，我哋知道點解個骸骨上面冇呢啲傷勢嘅痕跡，就因為打中嘅根本就係一啲軟組織。就算佢有傷有痕跡，已經喺成個腐化過程入邊消失晒啦，腐爛晒啦，唔再睇到。咁而亦都因為咁嘅緣故呢，我哋冇辦法單憑腹骨去知道究竟係發生咩事。但係就係因為佢有呢套衫，仔細地睇嘅時候，你會揾到呢啲看似唔起眼嘅線索。就係因為着住呢套衫，個子彈打穿嘅時候，無形中其實就係留低咗一個 2D 嘅帽喺呢啲衣物上面，導致到我哋知道究竟係邊一類型嘅兇器啦。跟住頭先我哋喺頭骨攞到嘅嗰啲資料呢，全部都攞得翻啦，包括個口徑啊、開槍嘅方向啊，即係究竟係前面打中啊定係後面打中啊等等啦。咁所以唔好睇少唔係骨頭嘅嘢，周邊嘅物件其實都可以幫我哋手去講多少少關於死者嘅故事俾我哋聽。唔單止，有時呢，唔係衫咁大件嘅嘢，看似唔重要嘅，可能係一啲鈕咯。係啊，呢個可能嗰個睇出嚟嘅效果唔係幾好。咁啊，其實簡單啲講就係一粒鈕，呢個生咗鏽嘅，係啦。咁樣生咗鏽之後，我哋就揾咗嚿泥膠，冇其他嘢可以用嘅現成。咁啊，用咗嚿泥膠咧，就攞咗個生鏽，去咗啲鏽之後咧，攞咗一粒鈕上面有嘅一個徽章。咁我哋知道咗係當地一個軍官嘅單位嚟。咁但係佢哋內戰之後，呢一個機構已經消失咗嘅。咁但係第一次揾到同官方單位相關嘅一個好實質嘅證據。呢嚿你問我都未必知係咩嚟嘅嚇，我到而家都唔知係咩嚟嘅，因為對於我嚟講，呢嚿物件係冇意義嘅。對於個家人嚟講先有。呢一個係屋企人揾俾死者嘅一個護身符，由細到大袋住嘅，係啦。咁揾到屋企人知道呢一嚿係咩嚟嘅，其實基本上你就已經有答案。咁呢一樣呢，我諗大家都知啊，因為越嚟越普及，就係醫療嘅植入物。所有醫療植入物，不論係螺絲、鋼片、釘、髖關節嘅置換、膝關節嘅置換，任何嘢只要放入個身體度，甚至乎可能係一啲醫美嘅東西、整形嘅東西，又或者係心臟起搏器呢啲救命嘅嘢，全部都有 serial number。每一樣 serial number 咧就好好用啦，你可以揾到好多嘢。有啲外地嘅醫療 system 咧，可以甚至乎幫你揾得翻邊一個醫生攞咗嚟用咗落邊個病人身上面。咁基本上你只要有呢個答案，你已經有嗰個人嘅身份同埋 medical record。咁但係除咗呢一樣嘢之外呢，睇醫療植入物呢都有好多嘢可以睇到嘅。呢個係而家都似樣嘅髖關節，即係而家好多人都如果換咗大概都係咁嘅樣啦。咁但係下邊呢個呢，呢一個呢個故事都幾慘，我覺得。但係我到而家都不明所以點解要咁做嘅。好，首先髖關節嘅置換啦，髖關節嘅置換啦。嗱，呢一個係嗰啲膠水嚟嘅，即係你整咗落去都要黐實佢㗎。咁但係呢，點解呢嚿嘢唔黐呢？因為呢一個髖關節嘅植入物呢，佢好重，重到係起碼3部 laptop 夾埋咁重。你可以想像一下，我試下無啦綁3部 laptop 喺你隻腳度，其實你係行唔到嘅。咁所以呢，佢換完之後跌多一次，呢度係跌出嚟嘅。而跌完之後，又唔知點解嗰陣時會咁樣做，實在好耐㗎啦。呢個已經7幾年，唔係香港嘅 case 啊。跌完之後，佢做咗個咩手術呢？你可以留意下呢張相，呢度有一個好似我哋夾頭髮，女士就會知道啦。夾頭髮好大隻嗰啲鯊魚夾嘅嘢，中間有好多粒釘，
佢揾咗一個類似鯊魚嘅咁樣嘅 device， 諗住夾翻埋啲骨一齊，再揾啲釘穿起佢。咁諗住佢一定會黐翻埋啦。唔多唔少係嘅，導致到好多身體有呢啲反應，就以為係發炎啊，有啲骨質嘅增生。但係最後呢一個人係冇好翻，就已經死咗。係啦，咁啊，所以呢一啲咁樣嘅技術呢，而家就唔用嘅，亦都好不明所以點解要咁樣做。但係透過呢一啲嘅物料嘅使用，點解會用呢啲物料？點解呢樣嘢咁重？我哋其實可以大概估得到佢幾時做嘅。係啊，如果我哋唔知道呢個人嘅 background 嘅話咧，呢啲嘅線索就好好用啦。再加埋呢一個好似冇乜嘢啦，係咪？幾好啊！傷咗啦，3粒釘好翻，個骨折好翻。你留意下啲釘穿咗過去，你話冇乜嘢咁穿過咪穿過咯。係你而家望佢，梗係冇乜嘢啦。佢在生嘅時候就好有事噶啦，側緊咁多軟組織，你可以想像到嘅就係佢本身諗住好翻，如常生活，但係呢，唔知點解決定將啲釘穿過晒，插穿咗嚿骨不特止，仲要撩住佢側根嘅嗰啲肉啊、神經線啊、血管啊，好痛。咁所以你覺得佢可唔可以好似之前咁生活呢？未必，生活嘅品質一定比之前差咗好多。咁呢個亦都係我哋嘗試喺呢一啲植入物嘅身上啦，或者呢啲植入物上面去揾得到同死者生活或者生活條件嘅一啲相關嘅東西嚟嘅。咁所以每一樣嘅物件都有佢自己可以話到俾你聽嘅一啲資訊。咁啊，最後啦，我希望咧就用一個故事，簡單嘅故事咧去做一個總結嘅。呢個故事咧可能會答到好多人一條好重要嘅問題，就係點解我哋要做呢啲嘢？點解我哋要揾翻呢啲死咗咁耐嘅人出嚟？有咩意思？佢咧呢一位小朋友叫阿 George 啦。咁佢咧就係1941年嘅時候死嘅。咁啊，死嘅時候大概14歲。係啦，咁當其時咧，呢件事發生喺美國嘅佛羅里達州，佢被屋企人送咗去一間叫做 Reform School， 你當寄宿學校，但係差一啲嘅寄宿學校度讀書啦同住啦。咁喺嗰個年代嘅通訊亦都冇而家咁發達啦。咁所以其實送咗入去之後，一路都冇乜消息嘅，直至到有一日咧，學校突然之間揾家長，就話個仔喺學校唔見咗，係啦，話 George 喺學校唔見咗。咁啊，因為個通訊唔流通啦，冇而家咁快咧，收到嘅時候都過咗幾日㗎啦。OK，咁然之後咧，個家長咧就話嚇，有冇搞錯？突然間話個仔唔見咗，究竟去咗邊呢？咁樣，咁佢淨係同學校講話個仔冇翻過嚟。第一，第二就係如果你揾到佢，麻煩通知聲，冇好正常啊，好 logic 啊，好 logical 啊，係咪？咁好啦，跟住咧，但學校咧一路都冇消息喎，冇同佢講揾得翻，冇同佢講究竟最後點樣，總之冇嘢。但係過多咗一段時間，1個月到啦，你當學校再聯絡屋企人，不過今次同佢講咧，阿 George 死咗，係啦。咁啊，屋企人就又不明所以，又點解突然間又話唔見咗又死咗？究竟你最後揾唔揾得翻呢？好多問題，但係佢哋就提出咗一個要求啫，就係麻煩你唔好處理佢嘅屍體，我想自己嚟接走佢，自己安葬。咁一 send 咗呢封信出去呢，即刻就過去間學校度啦。咁啊，去到學校嘅時候問學校嘅職員：請問阿 George 去邊啊？我嚟接佢走嘅喎。你哋話佢已經離世啦咁。跟住學校嘅職員同佢講撞咗咯喎。咁屋企人就嚇，我講到明唔準嘅喎。但係唔緊要，喺邊？可唔可以掘翻出嚟都係後話。喺邊？佢話喺學校後山。OK， 喺學校後山，咁即係邊度呢？咁跟住學校呢問10句都唔答㗎啦，冇人會再理佢。嗱，呢件事1941年啊，我哋而家時間去到2011年，爸爸媽媽已經死咗㗎啦，再生嘅得翻阿妹啫，係啦。咁啊，而阿妹呢就話我好想努力咁樣為爸爸媽媽達成佢哋嘅遺願，揾得翻阿哥嘅。咁佢過去呢段時間呢都冇放棄到。而亦都因為咁嘅緣故呢，佢咁啱就上咗電視做一個訪問啦，一個訪談啦。咁啱俾一個法醫人類學當地嘅法醫人類學教授睇到，咁佢就唔得，我要做啲嘢。
咁於是咧，佢就諗住寫一啲嘅 funding 去州政府同大學度攞錢去做啦。咁啊，寫 funding 嘅做 research 啦，一揾之下咧，發現好似阿 George 咁樣突然之間消失，再突然之間話死亡嘅個案嚟自同一間學校，過去70幾年係不停咁發生，而且冇停過。George 唔係第一單，佢之前仲有其他嘅，只不過冇人提啫。咁啊，因為咁嘅緣故，佢就覺得哇咁多，咁啊集合埋所有嘢咧，就 send 咗入去大學同州政府，咁攞到個 funding啦。最後佢係用百幾單嘅即係佢寫咗百幾單落去咁樣啦。咁啊攞到 funding，自己組咗個團隊，咁咧就去挖掘啦。按住嗰陣時學校揾到嘅嗰個藍圖啦，揾到所謂嘅後山喺邊，咁啊去咗後山度挖掘啦。喺呢一個挖掘嘅工作入邊，佢一共揾到55具男童嘅屍體，全部都係呢啲年紀，全部都係呢間學校，但係冇人提，冇人問津。咁當然佢哋嘅骸骨身上面亦都有好多好多嘅創傷可以睇到啦。咁呢件事呢，就被媒體大肆報導啦，好多嘅屋企人呢，就走過嚟問係咪我唔見咗嘅家人啊咁樣，咁啊開始係攞 DNA 啦。咁啊喺一開初已經同大家講，現實同理想係真係爭好遠。DNA 你喺所有影視作品入邊都係廣告轉頭翻嚟有 report， 係咪？係啦，現實呢，冇咁快，最快6至12個星期到啦，6至8個星期啦，最快㗎啦已經。咁啊呢件事呢，就2年，2年之後。咁啊 DNA 結果出爐啦，其中一個收到 DNA report 嘅人呢，就係阿 George 嘅妹妹。咁佢嗰陣時已經80幾歲高齡㗎啦。咁啊收到呢個資訊，當然佢好開心啦，即係等於揾得翻阿 George 啊嘛。咁啊可以將佢同爸爸媽媽嘅屍骨咧擺埋一齊安葬。咁啊完成咗佢哋嘅離世之前嘅心願啦。咁而對於我哋嚟講，點解我哋要揾呢？其實喺阿 George 嘅妹妹身上面呢，我哋睇到一啲好重要嘅 message， 就係佢當佢呢一樣嘢係佢仲喺呢個世界上面生活嘅一個好重要嘅 mission。佢當咗佢呢一個係佢仲喺呢一個世界上面生活嘅一個 passion， 一個熱誠嚟嘅。佢話佢唔知道究竟幾時會揾到，畢竟尋親唔係一件你可以有 Google Map 話俾你聽嘅事情，行多兩分鐘就到，冇呢件事，冇人知道幾時係終點。但係佢好努力去做，希望有一日去達到呢一個結果，而最後佢係成功嘅。咁當然，如果你心水清嘅，頭先我都講咗啦，揾係揾到100幾單，揾到嘅屍體係50幾，代表嘅就即係話有一堆人永遠都唔知道佢嘅屋企人喺邊，到今時今日亦都冇人可以翻轉頭去揾。咁一個好重要嘅原因就係因為冇分定啊，係啦，呢個大家都好現實嘅一個問題啦。咁但係喺呢個層面上面，希望借住呢一個故事可以話到俾大家聽。雖然嗰件事過咗一段好長嘅時間，但係對於家屬嚟講，呢一個未知嘅答案永遠係冇時效可言，唔會因為佢過咗幾十年佢就已經唔記得。有啲人係夾硬逼自己唔記得，佢會俾好多假設自己。佢移咗民，佢唔想同我哋生活，佢唔想揾我，佢想同我斷絕關係。我覺得佢安好，但係佢內心呢？而透過我嘅工作，我亦都發現到其實有好多時呢個係自欺欺人嘅一個答案，因為你冇辦法之下，你唯有自己想像好多好多嘅假設，好多好多嘅 scenario。但係現實之中，佢哋其實依然係好渴求一個答覆。我哋可唔可以幫佢療傷？唔可以。呢個答覆只係將一個事實俾咗佢，呢一個爭咗佢好多年嘅事實，一個爭咗好多年嘅答案，我俾咗佢。以後療傷要點樣哀悼，係佢自己新嘅一個旅程，新嘅一個過程。但係冇呢一個答案，佢連行入去呢個旅程嘅資格都未必有。咁所以好似好衰，將人嘅瘡疤挖翻出嚟，過去幾十年嘅瘡疤挖翻出嚟。但係其實諗深一層，呢一個瘡疤本身就應該一直要正視，並唔係我哋要隱瞞。就好似一個傷口，你冇好好咁處理佢，冇好好洗，佢會不停咁樣發炎。哪怕係表面係愈合咗都好，其實入邊係真係發緊炎，有膿有菌，
定係究竟佢真係愈合咗呢？咁所以透過我哋嘅工作，希望可以俾翻一個真相佢哋。呢件事唔單止淨係對屋企人，亦都係對成個 community、成個社區、成個社會，同一時間亦都係對逝者一份生命最重要嘅尊重。我嘅分享到呢度，多謝各位。讓我哋咧都再一次俾熱烈嘅掌聲 Winsome 啦，真係好感動嘅位咧，就係佢真係執住每一個好微小嘅線索去還原每一個真相，去還逝者嘅身份啦，最緊要係彌補到在世家人嘅一啲心願。咁咧都唔知大家聽完之後會唔會好沉重啊？大家喺呢個過程入面，但係正正咧就係因為每一個生命對於我嚟講都係有重量，所以我哋先會有嗰種好揦住好着緊嘅感覺，所以都好感謝大家今日嘅出席啦，都希望今日晏晝令到大家都會有一個好 fruitful 嘅下午啦。咁咧都知道大家可能要趕住收工，sorry 翻工，對唔住，翻工嗱，俾多1分鐘時間，我哋咧就有少少活動咧想介紹俾大家嘅，就係好啦。第一個咧就係我哋下一個月嘅教職員事工嘅預告啊，咁咧今一次咧，我哋嘅教職員集會咧係以聖誕為主題，將會有沙畫融合音樂嘅表演，用一個感官嘅體驗嘅一個演出嚟嘅。日期咧好易記，大家淨係記得日期就得啦。12月12號星期五，時間係一模一樣嘅，不過地點喺 WLB 嘅205啊。咁咧喺結束之後咧，我哋都會有一個輕型嘅聚餐啦，都同大家一齊提早過聖誕嘅，所以12月12號就再見大家啦。咁而另一個活動咧都係同聖誕節有關嘅，咁呢個都好易記，就係唔使記日子啊，下個星期五啦嚇，就係下個星期五啦，我哋喺李作權大道咧會有一個考試加油站，因為都知道成尾啦，不論教職員同學生咧都係比較繁忙啦、大壓力啦，但係好想喺呢個時候同大家打打氣。咁當日咧我哋會有音樂啦，有打氣小食啦，有飲品啦，同大家充電嘅，同埋我哋到時咧都會有一個聖誕卡代寄嘅服務啊，所以咧都好希望大家啦，鼓勵你身邊嘅朋友仔同埋同事咧都一齊嚟到李作權大道，咁我哋到時就再見大家。咁咧今日嘅教職員集會嚟到呢度，感謝大家咧真係留到呢一刻啦，同埋聽足晒全程嘅，都感謝大家，我哋嘅下個月12月12號再見，感謝。